10蚊就有一 pack 嘅啦。罐頭沙甸魚係4蚊，肉蛋扒咧就係30蚊嘅港紙。意粉咧5蚊一包。咁頭先講咧，如果想平啲嘅方法咧，我哋可以點答咧？咁一樣啦，我哋 Canary Wharf 嗰度出發啦，價錢計翻嚟就差唔多，但係萬寧呢一個咧就遠遠都比唔上 Wilko 呢一個啦。喺 Superdrug 入邊買嘅，佢圍翻起港紙咧係100蚊嘅啫。大家好，我係 Shelly， 今日係第3集，同大家分享下英國嘅生活係點樣。咁今集會集中講下英國同埋香港喺物價方面有啲咩分別嘅。我會喺衣食住行呢幾方面去講，而且我會分6點去講嘅。第一點係香港同埋英國喺超市買嘢嘅物價有啲咩分別呢？我會分享一啲成日都喺超市會買嘅餸嘅價錢係幾多，同埋會推介我認為最平嘅超市俾大家嘅。第二樣係交通費，喺英國搭車同埋喺香港搭車嗰個價錢會爭幾遠呢？我會教大家點樣去 check 嘅車費係幾多，同埋會教大家點樣規劃一條比較平嘅路線嘅。第三樣係日常生活用品嘅店鋪，即係好似香港嘅萬寧同埋屈臣氏咁樣，我都會講下呢一類產品喺英國嘅物價係點樣，同埋都會推介我認為平嘅鋪頭俾大家嘅。第四樣係娛樂，喺英國有啲咩免費嘅消遣活動呢？同埋如果要收費嘅話，嗰個價錢又會同香港爭幾多呢？舉個例子，喺英國都有唱 K、有睇戲、有遊樂場同埋有得搭纜車嘅，咁佢哋呢啲收費又同香港嘅爭幾多呢？第五樣係出街食飯，總唔可以餐餐都係買餸翻嚟自己煮噶嘛，有時我哋都會出去食飯嘅。咁喺英國嗰邊出街食飯嘅話，又同香港嘅價錢會爭幾多呢？第六樣係衣食住行入邊嘅衣買衫啦。咁喺英國買衫嘅話，英國人通常會用啲咩途徑呢？我會分享一下喺英國買衫係個物價係大概係點樣啦，同埋亦都會推介一間鋪俾大家係連鎖鋪嚟嘅，大型嘅，喺嗰度買衫呢，其實呢仲平過你淘寶嘅。喺開始之前呼籲翻大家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同埋打開隔離嗰個鐘仔，咁樣做呢可以鼓勵我拍多啲呢類型嘅影片嘅。咁同埋呢，睇完今集之後呢，如果都想了解翻第一自己嘅人工會唔會都夠 cover 翻英國生活嘅物價，第二英國嘅人工同香港嘅人工爭幾遠，同埋第三點樣可以喺英國揾工呢？咁呢都歡迎大家睇翻我嘅第一集英國生活全指南。咁喺入邊呢，就教咗大家點樣揾工，同埋點樣 set 一啲工作嘅通知。咁以我自己為例啊，我到今時今日呢，都係每一日呢仲係收到好多呢啲工作嘅通知嘅。咁好啦，我哋就事不宜遲，就開始第一點超市啦。英國呢入邊有好多超市嘅，就唔似香港咁樣啦，係惠康同埋百佳壟斷咗啦。佢英國嗰邊呢有好多超市啊，最出名有 Tesco 啊、Waitrose 啊、Morrison 啊、Lidl 啊、Sainsbury 啊咁樣，呢一啲呢都係比較常見嘅，成日喺條街嗰度呢都會見到嘅。咁我就舉啲例子去講下呢一啲超市佢哋嘅特色係點啦。最常見嘅呢係 Tesco 啦，因為 Tesco 呢佢除咗大型嘅 Superstore 之外呢，周街呢都會有 Tesco Express 嘅。Tesco Express 呢就係細一啲啦，咁就類似於香港嘅七仔嘅大少少咁嘅版本嘅，入邊亦都有蔬菜啊、肉類賣嘅。咁 Tesco Express 咧就多啲分店啦，咁就唔使話去到好遠先至有一間大型嘅 Superstore 啦。咁所以就個價錢咧亦都 generally 咧係比 Superstore 嗰邊咧係貴少少嘅，但係佢就係勝在方便啦。咁 Waitrose 咧亦都係啦，有大嘅亦都有細嘅。Waitrose generally 嚟講咧嘅物價咧都係比較貴嘅，比其他超市貴嘅，但係咧佢嘅肉類嘅品質咧就係最好嘅，尤其是係佢已經醃製咗嘅食物，譬如醃製咗嘅魚啊、牛扒啊咁樣，呢一類型嘅食物咧就係比其他超市係好味嘅，同埋佢嘅肉類咧都係比較新鮮嘅。咁仲有 Morrison 啦，Morrison 咧通常咧都比較大嘅，同埋佢嘅分店咧冇咁多嘅。Tesco 咧就成日喺啲好繁榮嘅地方啦，咁 Morrison 咧就成日喺一啲冇咁繁榮嘅地方咧就會見到噶啦。大型嘅 Morrison 入邊咧有埋 cafe， 可以喺入邊咧有埋 all day breakfast 食嘅。咁蘇格蘭嘅 Morrison 咧供應嘅早餐咧同埋英格蘭嘅 Morrison 供應嘅早餐咧係唔同款嘅，因為大家都可能知道啦，蘇格蘭嗰啲食物咧係同英格蘭唔同噶嘛，咁所以佢哋都有所咁樣嘅調整咯。咁如果間 Morrison 唔夠大嘅話咧，佢哋都好興咧喺 Morrison 咧出面咧有一個 cafe 仔，咁就飲咖啡同埋飲
有少量嘅種類嘅早餐可以供應嘅。咁仲有 Sainsbury 啦，Sainsbury 都係同 Tesco 差唔多嘅，分店都好多啦，同埋都好多都係大型嘅，都係方便嘅。咁個物價都係差唔多，都算係幾平嘅。而我自己覺得最平咧就係呢度啦，入邊嘅物價咧係一定係平過其他超市噶啦。佢無論係菜啊、肉啊，都會係比其他超市平都幾多下嘅。就算其他超市做特價，都未必有佢咁平嘅。咁但係唔好處嘅地方就係咧，雖然佢平，但係咧佢啲肉咧係真係冇咁靚嘅。咁同埋咧佢嗰個鋪頭咧，佢通常嗰啲擺設咧就唔會擺得咁靚咯，即係可能有時係有少少亂嘅感覺啦，可能啲菜又堆晒出嚟啦咁樣，咁真係有一啲似菜檔喺度買菜揀菜咁樣嘅感覺咯。咁或者我依家就列幾樣我哋日常生活中都成日會買嘅食物，話俾大家知佢嘅價錢係乜嘢，咁等大家可以參考一下。咁舉例啦，如果係個裝嘅麵包呢，喺英國嘅超市呢，大概呢係3個半，以下講嘅全部都係港紙咁樣去計啦。個裝嘅麵包啦就係3個半至到10蚊一個嘅，咁就視乎你個麵包有啲咩餡料同埋佢嘅大細係點樣啦。咁如果條裝嘅呢，就大概係港紙9蚊嘅，金筍一袋呢，就係5蚊左右嘅。咁呢，我成日都會買嚟煲湯或者係整意粉嘅。罐頭沙甸魚係4蚊一罐。咁牛扒啦，英國嘅牛扒呢係平香港好多嘅。其實英國嘅肉類呢係平香港好多嘅。咁舉例啦，呢一塊肉眼扒呢就係30蚊嘅港紙。咁意粉啦，5蚊一包。咁講下調味料啦，調味料其實喺英國好平嘅，係10蚊一樽嘅。生果啦，生果呢，譬如呢度柑啊、蕉啊，咁柑呢就係10蚊一袋啦，呢度咁多個。香蕉呢就係2條啦，就係一共係7蚊嘅。一啲即食嘅食物啦，譬如呢一個即食嘅烤雞腿啦，咁就10蚊有2件嘅。乳酪啦，乳酪譬如大盒嘅呢就9蚊一盒啦，如果細嘅話呢，呢一款呢就2蚊一個嘅。咁如果講下其他甜品嘅話呢，譬如係布甸呢啲啦，10蚊就有一 pack 嘅啦，咁就係6件左右嘅。咁所以相對地，我覺得呢啲日常生活食物嘅物價呢都比較平嘅，比起香港。咁如果大家去到之後一段時間呢，都習慣咗食急凍嘅嘢、雪藏嘅嘢呢，咁呢我都有一間鋪頭呢係推介俾大家嘅，佢嘅急凍食品呢係超級平嘅。咁就係呢一間 Iceland 啦，佢係平到呢10蚊、20蚊，咁就已經有 pizza 啊，有炸春卷啊咁樣噶啦。佢啲嘢一般呢都係10蚊，即係圍翻起港紙都係10蚊啊、20蚊啊、30蚊咁樣嘅啫。除非你買好大件、好多肉類咁樣，如果唔係呢，正常一盒飯啊、pizza 啊、漢堡扒呢啲呢都係10蚊、20蚊嘅啫。咁好啦，如果大家去到嗰邊食唔慣西方嘢，想食翻亞洲嘅嘢，咁又點算呢？其實一啲大嘅超市呢，譬如 Tesco 同埋 Sainsbury 佢哋嘅 Superstore 啦，其實入邊呢都會有亞洲嘅嘢食賣嘅，河粉啊、米粉啊呢一啲都有嘅，麵嘅都有嘅，即係一餅餅乾嘅，你要自己出完水再炒佢或者再淥佢嗰隻麵呢都有嘅。咁個價錢呢就係圍翻起呢15蚊嘅港紙，有4塊乾嘅餅。咁但係呢，如果大家好想食啲另類啲嘅亞洲嘅食品呢，例如係壽司，即係你要買壽司米啊，要買嗰塊紫菜呢，又或者你要買肥牛呢，或者買金菇啊、魚蛋啊，即係香港嗰種魚蛋呢，呢啲呢就要去亞洲嘅超市買啦。咁講緊亞洲超市嗰啲物價呢，就一定係貴香港好多噶啦，貴3倍左右嘅。咁例如係出前一丁啊、杯麵啊、海底撈嘅火鍋嘅料啊、肥牛啊，呢啲都係要貴3倍左右嘅。例如啦，我喺香港我買金菇10蚊3包噶嘛，即係平嗰啲地方啦。咁但係呢，我喺英國呢，我係用30蚊先買到1包嘅。咁肥牛啊、肥羊啊，呢啲打邊爐嘅切到好薄呢啲咁嘅肉類呢，就一定要喺亞洲超市先至會揾得到噶啦。價錢上都係啦，一定係貴過喺香港好多噶啦。咁之後我哋講下交通啦。其實呢，去過世界好多地方之後呢，就會知道呢，香港搭車呢係好平嘅。咁英國嗰邊呢，搭車就相對地就貴好多啦。咁舉例啦，巴士先啦。如果搭巴士嘅話呢，喺北方蘇格蘭嗰邊呢，就算好短嘅路程啦，幾個站啦，都20幾蚊一程噶啦。
喺英格蘭嗰邊啦，就其實咧個價錢咧都差唔多嘅。以倫敦為例咧，佢就15蚊一程嘅巴士啦，咁就1個鐘頭之內就可以免費轉車嘅，即係巴士轉巴士咧係1個鐘頭之內咧係唔使收錢嘅。咁同香港嗰邊就唔同啦，香港你可能幾蚊就已經搭到。又譬如喺屯門，我出九龍嘅話，我都係10幾蚊，我過海嘅都係20零蚊咁樣。咁所以咧，其實相對地咧，英國嘅巴士咧就貴好多。不過咧都有啲方法咧可以稍微平翻少少嘅。咁頭先講咗啦，譬如喺倫敦啦，就15蚊一程啦，咁就1個鐘頭之內都可以免費轉巴士啦。咁而有其他嘅城市咧，佢哋亦都可以咧透過一啲 apps 咧去買嗰個巴士飛嘅。咁呢啲 apps 咧去買咧又會平啲嘅，咁就上車嘟個 QR code 咧就得噶啦。亦都有一啲城市啦，譬如喺英格蘭入邊嘅 Liverpool 啦、利物浦啦，咁佢亦都有一啲叫做全日嘅巴士證嘅，佢嘅價錢大概係28蚊港紙咁上下啦。咁咧你就可以搭全日嘅，轉幾多次車都得。即係當然佢有劃分啲區域啦，但係佢市中心同埋鄰近嗰啲區域咧，其實咧都囊括咗嘅。咁所以如果買呢啲全日證嘅話咧，就可以無限次去搭啦。然之後我哋講下地鐵啊，咁就唔係個個城市咧都有地鐵嘅，我哋就用倫敦為一個例子啦。咁倫敦咧搭地鐵咧又係啦，貴過香港好多嘅。佢就算幾個站都好咧，都要10幾20蚊噶啦。但係香港咧，我哋有時短嘅路程咧，我哋係收幾蚊嘅啫。輕鐵又係啦，亦都唔係個個地方有輕鐵嘅。咁譬如倫敦同埋Liverpool，佢哋都有輕鐵嘅。咁個輕鐵嘅費用咧都係同頭先地鐵差唔多嘅，都係20蚊咁上下一程。咁仲有火車啦，火車佢就個範圍就可以好遠嘅，可以係橫跨成個英國嘅，亦都可以係咧自己城市入邊咧都可以有唔同嘅火車站，用火車去 travel 嘅。咁個價錢如果你係去橫跨其他嘅城市，咁當然係貴啲啦，就幾百蚊去到1000幾蚊都不等嘅。咁如果想知道喺英國全國嘅各個城市之間點樣搭火車係最平嘅，同埋點樣去買一張火車飛嘅話呢，咁就睇翻上一集第2集，因為第2集呢就好詳細咁樣話俾大家知呢點樣格價同埋點樣買火車飛係最抵噶啦。咁如果係 within 一個 city 咁樣 travel 嘅話呢，咁嗰個火車嘅費用呢，以倫敦為例啦，最平呢都係要20蚊左右港紙一程嘅。咁或者依家我哋就跳入我嘅電腦嗰度，咁就 step by step 教大家點樣去 check 下個車費係幾多，咁就大家就會清晰好多究竟去點樣去查呢一個車費噶啦。咁我而家會 show 俾大家睇下呢，搭地鐵呢係點樣去揾一個車費係幾多啦。咁因為唔係個個城市都有地鐵搭嘅，咁我就以倫敦作為一個例子去展示俾大家睇啦。咁呢個網站呢，就係倫敦嘅官方嘅交通部嘅網站嚟嘅，我都會將條 link 擺翻去下面嘅 description box 入邊嘅。好啦，例如我而家要喺 Zone 2嘅 Canary Wharf 去 Zone 1嘅 Vauxhall 為例啦。咁至於 Zone 1、Zone 2係啲乜嘢嚟呢？咁就請大家睇翻第1集啦，因為第1集就同大家講過倫敦嘅唔同 zone 咧係點樣劃分嘅。咁好啦，咁我哋打 Canary Wharf 啦。咁咧佢會出咗2個站嘅，一個係 Canary Wharf Underground Station， 咁 Underground 咧係地下鐵咁解，咁而 Canary Wharf DLR Station 咧就係一啲類似於輕鐵嚟嘅輕軌咁嘅意思，因為 Canary Wharf 咧呢一個站咧就好多交通都搭到嘅，咁所以咧佢就咁樣顯示咗俾你睇啦。咁我哋而家係搭地下鐵，咁所以我就 Underground 啦。咁我去 Vauxhall 啦。亦都係去地下鐵啦 Underground 啦，咁你見到佢有埋 Rail Station 嘅，咁即係話其實嗰度咧係有得搭火車嘅。咁我哋而家揀翻 Underground 啦，地下鐵。咁1個成人啦，咁我哋就 show 嗰個單程嘅車費啦。咁撳完之後咧，下面咧就會 show 咗啲車費出嚟嘅。咁佢就話 Oyster 啦，同埋 Contactless 咧喺 peak hour 嘅時候咧都係2.9磅一程。咁如果 off peak 咧就係2.4磅一程啦。咁 peak 咧繁忙時間咧即係話星期一去到星期五嘅朝頭早6點半去到9點半呢一段時間咧就係繁忙時間啦，咁就會收貴啲嘅。咁除咗呢一段時間以外嘅所有時間啦，包括晒公眾假期，包括晒
拜、星期六日咧，咁都係 off peak 嘅，咁就會平啲嘅。咁 Oyster 同埋 contactless 係乜嘢嚟嘅咧？Oyster 咧係一張類似於香港嘅八達通嚟嘅，個名叫做 Oyster Card 啦，咁就藍藍地色嘅。咁呢個 Oyster Card 咧，到你離開倫敦嗰一日咧，你係可以全數攞翻晒入邊嘅所有按金嘅。而 contactless 咧就係將你嘅信用卡或者係你自己手機入邊嘅一啲付款嘅系統連結咗落呢一個車費嘅系統度啦。咁每一次你搭車嘅時候咧，嘟你嘅信用卡或者嘟你嘅手機咧，咁咧就會俾到錢噶啦。咁 cash 就係你用現金去買一張車飛啦，咁就貴好多嘅。值得留意嘅咧就係下面佢有 alternative fares， 咁咩意思咧？就即係話咧，原來咧我有一啲方法咧係可以咧搭車搭得平啲嘅。原來咧我係可以咧1.7磅我就搭得到嘅咯 peak hour。如果 off peak 嘅話咧，我1.5磅我就搭得到嘅咯。咁我要點樣搭咧先至可以咁平咧？其實就係咧，你喺倫敦搭地鐵嘅話咧，只要你經過松溫嘅話咧，車費咧就會貴好多嘅。你唔經過松溫嘅話咧，你嘅車費咧就可以平好多嘅。咁而家就打開個鐵路圖，同大家詳細講下咩意思啦。中心白色呢一個地帶咧係叫做松溫。咁第一集都講過啦，每向外一個圈咧就為之個松咧就遞升咗一格啦。咁所以你見到咧環繞住松溫嘅咧就會係松 2啦。咁再松 2嘅向外一層就係松3咁樣啦。咁而家咧我哋係要由松 2嘅 Canary Wharf去松溫嘅 Vauxhall。如果我哋照正路咁樣去搭車嘅話呢，我哋就係會經過灰色呢一條線路，然之後呢喺 London Bridge 呢就轉車轉第二條線路，然之後呢再喺 Stockwell 嗰度呢就再轉翻去 Vauxhall 嘅。咁所以呢，我哋就經過咗 London Bridge 至到去 Stockwell 呢，中間有啲站呢就喺松溫入邊噶嘛。咁所以呢，因為佢經過咗松溫呢，咁所以呢，佢嘅車費呢就會貴啲啦。咁頭先講呢，如果想平啲嘅方法呢，我哋可以點搭呢？咁一樣啦，我哋喺 Canary Wharf 嗰度出發啦。咁然後呢，我哋呢就去到 Canada Water 呢一個站呢，我哋就轉 Overground 啦。Overground 即係火車啦，頭先講 Underground 就係地下鐵，咁 Overground 呢就係火車。咁好啦，然之後一直搭啦，一直搭直至去 Clapham High Street 呢一個站。咁然之後呢，我哋就通往咗 Clapham North 呢一個站，就轉翻地下鐵線去 Stockwell， 然之後再去翻 Vauxhall。咁於是乎我哋就避開咗松溫，咁於是乎呢，嗰個車費呢就會平好多啦。咁喺呢度呢，係必須要提醒翻大家呢，如果你用呢一種方法去避開松溫嘅站呢，你係必須要呢喺一啲相關嘅站嗰度呢嘟一嘟你嗰張 Oyster Card 或者你個 contactless 嘅。因為如果你冇咁樣嘟一嘟嘅話呢，你去到終點站呢，其實佢個系統係唔知你經由啲乜嘢鐵路去到呢一個目的地噶嘛。咁所以呢，你必須要話俾佢知呢，你係中間呢，你係避開咗松溫嘅。咁以呢一個 case 為例呢，你係必須要呢喺 Canada Water 呢一個站呢去嘟一嘟你嘅卡嘅。咁呢，喺呢一啲站呢，佢入邊呢就會有一部粉紅色機嘅。咁呢，所以到時你呢就要喺嗰啲粉紅色機度呢要嘟一嘟嘅。咁依家呢，我又會教大家呢點樣去規劃一條平啲嘅路線啦。咁為咗展示我所教嘅方法係有幾實用呢，我會先示範一般人佢揾一條路線嘅方法嘅。咁一般嚟講呢，大家都會去 Google Map 啦。咁我用翻啱先個例子啦，我哋係要由 Canary Wharf 去 Vauxhall。咁我去 Vauxhall 呢個地方啦，跟住我就會撳 direction 啦，去規劃個路線啦。咁喺 Canary Wharf 入邊呢，其實我準確啲嘅 location 呢係 E149EL 啦。咁好啦，佢就會顯示唔同嘅路線啦，點樣喺 Canary Wharf 呢一個確切嘅 E149EL 地點去到 Vauxhall 呢個地方啦。佢最 recommend 嘅路線就係搭 DL 啦，跟住然之後就搭 Underground 啦，然之後就要再行10分鐘啦。咁再碌落去呢，都係有其他嘅，譬如呢一個搭完巴士之後就再搭地鐵啦。咁譬如呢一個就搭完 DLR， 然之後就再搭地鐵啦。咁但係就要轉地鐵線啦。咁再下面呢一個呢，就係搭巴士，然之後就行完路之後就行到去某一個站就再搭地鐵咁樣啦。再下面就 Uber 呢啲咁樣啦。咁呢，我自己就覺得用 Google Map 呢，就唔
係咁方便啊。咁點解呢？咁一嚟我覺得佢顯示嘅路線呢唔夠全面啊。咁二嚟呢，我自己就比較中意一啲顯示埋個車費一共係有幾多嘅 apps 嘅。咁所以呢，其實我就推介大家用呢個 City Mapper 多啲嘅。咁我哋撳入去啦。咁就喺呢度 Get Me Somewhere 嗰度呢，我哋就可以去搜尋到路線噶啦。咁撳入去啦，佢就會問你由邊度嚟噶？咁頭先我係由24 9EL 呢一個地方嚟嘅。咁呢啲24 9EL 咧，其實係個郵編嚟嘅。咁喺英國咧，經常性咧，你都要用到郵編呢一樣嘢，因為英國好大啊。咁所以你就可以用郵編咧，就可以準確咁樣咧，令到大家知道你所處嘅位置係點樣啦。咁and 啦，你去邊啊？咁我哋就填翻 Vauxhall 呢一個地方啦。咁下面咧就會顯示晒啲結果出嚟嘅，同埋咧連埋個車費咧都會顯示到出嚟嘅。上面嗰一紮咧就係佢 suggest 嘅路線啦，咁下面嗰一紮咧就係巴士啦。咁咧巴士咧同埋地鐵咧，其實咧個價錢咧係爭一截嘅。咁但係咧因為倫敦嘅巴士咧佢都幾慢下嘅，同埋佢都即係除非夜晚啦，夜晚咧就快好多嘅。但係日間咧啲巴士咧啲站又多啦，咁啲人又好有禮貌，又好禮讓，又好慢咁樣啦，咁所以你見到呢個時間呢所需都係長啲嘅。咁你見到啦，上面呢有好多呢都係同啱先 Google search 出嚟差唔多呢，佢會顯示你點樣搭地鐵啦。但係佢呢度唔同嘅地方就係呢，佢嗰條地鐵線嘅顏色呢，佢都會標埋出嚟嘅。咁同埋如果個建議路線入邊呢係有火車嘅話呢，佢都會顯示埋火車嘅 logo 出嚟嘅。咁假設啦，我想去最平嘅方法啦，咁最平而又最快嘅方法咧，就係呢個73分鐘嘅1.5磅嘅巴士轉巴士啦。咁咧佢就會好詳細咁樣話俾你知咧，你要去邊個站搭啦，同埋中間咧途經咧有啲乜嘢站嘅。咁你見到啦，佢啲站咧成日咧喺個站前面咧都有啲英文字母嘅符號嘅喎，譬如 J 啊、U 啊呢啲係咩嚟嘅咧？咁因為咧倫敦咧地方都大嘅，咁佢一個巴士站咧都有分唔同位置咧，都係叫做同一個站咁樣嘅。咁所以咧佢要有一啲英文嘅字母咧去顯示翻究竟講緊係 exactly 邊一個站啦，邊一個位置啦。咁而呢一個 Apps 咧，我中意佢嘅地方係咧，如果我咁高嘅話咧，佢咧係會顯示埋咧你點樣行去嗰個巴士站嘅。咁因為依家咧我就冇開到 GPS 啦，如果到時咧你哋開咗 GPS 嘅話咧，咁咧你就可以實時咁樣咧睇到自己行緊去邊一個位置噶啦。City Mapper 呢一個 app 咧真係幫咗好多嘅，佢亦都係我喺當地嘅時候當地人介紹我用嘅，咁所以我都推薦俾大家用。咁希望你哋過到去英國嗰邊咧揾路都順順利利啦。咁但係咧要提醒翻就係咧離開咗倫敦之後咧都係要用翻 Google Map 嘅，因為呢個 City Mapper 咧淨係 for 倫敦嘅啫。咁之後我哋講下日常嘅生活用品啦，即係類似於香港嘅萬寧同埋屈臣氏啦。咁喺英國咧，我哋咧亦都有呢一啲鋪頭嘅。咁而家講嘅咧全部都係連鎖店啦，好多間分店嘅。第一個咧就係 Superdrug， 咁咧裏邊咧就有好多生活上嘅嘢啦，譬如係染髮劑啊、洗頭水啊、dry shampoo 啊、藥膏啊、化妝品啊、指甲油啊、沖涼用品、潤膚露啊，同埋個人護理嘅產品啦、M 巾啊、牙刷、牙膏啊、保健用品啊，同埋condom 啊，呢一啲都可以喺 Superdrug 入邊嗰度揾到嘅。咁呢啲產品嘅價錢呢，我自己個人覺得呢，相比起香港呢，就係平少少嘅，尤其是係佢自己自家出嘅產品呢，就更加平嘅。舉個例子，我呢支除疤啫喱喺 Superdrug 入邊買嘅，佢圍翻起港紙咧係100蚊嘅啫。咁但係你知道呢個價錢喺香港其實好難買得到啊，因為其實呢一支咧係直膠 gel 嚟嘅，即係佢真係搽一啲凸起啊、紅色啊嘅疤痕咯。咁就如果香港嘅話咧，普通去下蚊爛啊、去下印嗰啲咧，都已經唔係呢一個價錢噶啦。又例如呢一樽染髮劑啦，都係 Superdrug 入邊嗰度買嘅，咁個價錢就係20幾蚊嘅啫。咁喺香
香港咧應該就好難買得到20幾蚊嘅染髮劑。咁除咗 Superdrug 之外咧 Wilko 咧亦都係一間我好中意去見到都一定會入去行嘅鋪頭啦。咁佢賣嘅嘢咧稍為就同 Superdrug 咧有少少唔同嘅，佢係偏向於一啲家庭上嘅多啲，譬如係一啲濕紙巾、消毒濕紙巾啊、電芯啊、燈泡啊呢一類型嘅產品啦，亦都有一啲保健產品嘅，譬如維他命 D 啊、維他命 C， 即係佢自家品牌出嘅都有嘅，自家品牌嘅牙線棒都有嘅。譬如我呢一包咧超好用嘅，喺 Wilko 入邊買嘅牙線棒，佢嘅價錢咧係15蚊左右嘅，但係超好用嘅。咁譬如比較翻呢個萬寧出嘅竹炭牙線棒嗰個質量啦，同埋頭先講嘅呢一個啦，其實佢哋價錢計翻其實差唔多，但係萬寧呢一個咧就遠遠都比唔上 Wilko 呢一個啦。其實 Wilko 好多嘢咧都真係平到你唔信嘅，即係譬如佢一啲一包濕紙巾50片咁樣咧，其實佢係賣緊5蚊港紙啊，同埋仲有好多家庭上嘅用品啦，譬如係啲餐紙巾啊、飲管啊、杯杯碟碟啊呢一啲都其實都 OK 嘅，個價錢都好 reasonable 咯。咁而我推介俾大家嘅咧就係 Poundland 啦。Poundland 咧我覺得係真係好平嘅，因為佢入邊啲嘢咧好多咧都係1英鎊嘅啫，1 pound 嘅啫，咁所以佢就叫 Poundland 啊。例如啦，佢嘅沐浴露啊、洗頭水啊，好多都係1磅嘅，有啲零食啊、軟糖啊、朱古力啊呢啲都係1磅啦，潤膚露啊嗰啲都係啦。咁入邊咧除咗呢啲之外，都仲有一啲飾物啊，譬如係 Halloween 要買嘅一啲 decoration 咧，呢一啲咧佢好多咧都係一啲好相宜嘅價錢嘅。咁除咗呢一啲之外咧，佢仲有食物㗎喎，譬如有啲嘢飲啊，有罐頭啊，有蛋黃醬啊，呢啲咧都係好平嘅，即係比起頭先之前講嘅超市 Tesco 啊、Sainsbury 啊嗰啲係更加要平嘅。咁所以每次咧去親 Poundland 咧都係非常之多人嘅。咁講到呢度咧，少少題外話，其實咧 Poundland 咧有一個姊妹咧叫 Pound Bakery 嘅喎，唔係好多地方有嘅咋。咁咧如果你見到嘅話咧，你可以入去睇睇啊，因為咧 Pound Bakery 咧入邊咧亦都有好多麵包咧係1 pound 嘅喎，而且咧1 pound 咧唔係一個，可以係2個或者3個嘅。咁我咧曾經咧就用1 pound 咧就買咗2個雞批嘅。咁其實咧圍翻起咧，即係話其實一個雞批咧係5蚊港紙都唔使。咁之後我哋講下娛樂啦。咁人嘅生活入邊總唔可以永遠都係工作噶嘛，我哋都需要娛樂噶嘛。咁如果過到去英國嗰邊生活，娛樂嗰邊嘅消費貴唔貴嘅呢？咁首先咧講俾大家知咧，就係英國咧好多博物館咧都係免費嘅。佢同香港好唔同嘅，佢好多你不能想象點解佢係會免費，因為佢係做得好靚啦，而且係好大嘅。佢博物館啊、展覽館啊、畫廊啊，其實好多都係免費嘅。咁除咗呢啲藝術性嘅嘢之外咧，一啲動植物公園咧，亦都好多咧都係免費嘅。其實要收費嘅博物館同埋要收費嘅動植物公園咧係好少數，同埋咧佢嗰個費用咧都係收得好合理嘅。你俾咗錢入去咧，你會發覺呢一個錢咧係值得俾嘅，因為佢真係需要呢筆錢去 maintain 嘅。但係咧其實好多都係唔使錢啦。咁即使你唔係去呢一啲博物館啊、畫廊啊同埋動植物公園嘅話咧，其實咧喺英國咧都有好多嘅 Greenland 啊、草地、陸地，同埋有好多公眾嘅休憩處啦，即係可能有一啲簡單嘅設施，千秋啊、搖搖板啊咁樣啦，其實係好舒服嘅。我覺得呢一啲即係一大片草地，我見到咧好多人咧都係喺個草地上面睇下書啊、坐下傾下偈啊，又或者同啲細路仔踢下波咧，咁樣就一日噶啦。其實嗰個節奏係會慢咗咯，同埋嗰個心情咧係會好舒服嘅。咁我都講下一啲香港人中意嘅娛樂活動喺英國嗰邊又點樣收費啊？譬如坐纜車啊，坐纜車嘅話喺倫敦為例啦，佢坐一程咧係70蚊左右嘅。其實咧佢係平過香港嘅，咁但係咧其實佢就冇香港做得咁精彩嘅，好老實
講，因為佢嗰個纜車嘅車程咧係非常之短啦，而且咧冇乜靚風景睇啦，就唔似得我哋香港咧嗰個車程係比較長啦。坐纜車嘅時候咧，又會有個水晶底，即係你可以選擇水晶底嘅纜車，咁你可以望到下面嘅風景啊。亦都搭完個纜車之後咧，你又會去到昂坪市集咁樣，即係好似好精彩咁樣咯。但係喺倫敦咧嗰邊個纜車咧，就真係搭完之後就翻轉頭，跟住個 destination 咧，其實咧亦都冇咩特別嘅啫。咁所以我覺得其實冇咩特色咯。咁至於唱 K 同埋睇戲呢一啲咧，同香港嗰個價錢其實差唔多嘅啫，係貴香港少少嘅。咁而英國咧亦都有好多城市咧，入邊係有一啲遊樂場啦，即係相類似於香港嘅 AIA 嘉年華啦。佢哋入場咧係唔需要錢嘅，咁但係咧入邊咧就會逐個項目去收費咯。咁佢玩嗰啲項目都同 AIA 個嘉年華嗰啲好似嘅，咁個收費其實都差唔多啦，都係大概一個人一個項目50蚊咁上下。咁佢有過山車啊、跳樓機啊、飛天千秋啊、咖啡杯啊呢一啲啦，咁大概都係呢個收費。咁但係如果一啲遊戲項目咧，譬如大啲嘅，入邊多啲細節嘅，譬如一啲鬼屋啊，咁咧就會收費貴啲嘅，咁就要圍翻起港紙咧就要90蚊一次嘅。咁之後我哋講下咧喺英國出街食飯咧貴唔貴嘅咧？其實咧係絕對地咧係貴過香港嘅，即係講緊差唔多類別、差唔多質素嘅餐廳嚟講咧，英國咧係絕對地貴過香港嘅。咁係因為佢哋嗰個人工嘅水平貴啲啦。咁你出街食飯嘅話，咁要廚師煮俾你食啦，亦都要侍應去服侍你啦。咁所以咧埋單咧係會貴過喺香港嘅。而喺英國食飯咧，侍應咧佢真係好 take care 你嘅，即係佢咧會周不時走過嚟咧，又問下你啲食物點啊，滿唔滿意啊，即係唔係講緊問一次就算喎。成餐飯咧佢不斷走過嚟3次啊、4次啊，問你係咪 everything good 咁樣咧，即係好着緊咁樣咧，問你咧係咪啲嘢 O 唔 OK 啊，啲服務 O 唔 OK 啊咁樣咯。其實一般情況之下你都話 OK 嘅啦。其實講真咧，出面啲嘢食咧真係唔好食嘅，即係英國咧佢哋出街食飯咧，不如自己買翻嚟咧，自己攞個焗爐整咁樣。咁但係係啦，咁出去食啦，佢咧啲嘢食咧，我試過咧食一啲海鮮飯咧係臭嘅。咁但係咧佢問我係咪 anything do alright 嘅時候咧，咁我亦都要同佢講啊，好好啊，好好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咧都唔會講真話嘅呢啲時候。咁如果唔係食西餐，我係食中餐嘅，去唐人街咧，咁嗰個物價又會係點咧？其實老實講，我覺得唐人街個價錢咧唔算太貴喎。佢如果點心同埋麵包，即係例如係蝦餃燒賣啊、牛肉球啊，又或者菠蘿包啊、蛋撻啊呢啲咧就會貴啲嘅。咁但係咧食餸嗰啲啦，譬如沙爹肥牛粉絲煲呢啲咧，其實同香港啲價錢就差唔多嘅。咁最後啦，同大家講下喺英國買衫貴唔貴啊？我識嘅英國人咧好多咧都會去呢一間ASOS 嗰度買衫嘅，就 online 買嘅，同埋亦都會中意去 H&M 同埋 Zara 嘅。咁如果真係講緊咧要去實體店有得俾你摸下試下嘅咧，呢一間 TK Maxx 咧就算好平噶啦。咁咧入邊咧都係長期係好多人嘅。咁佢除咗有衫賣之外咧，仲有香水啊、化妝品啊、一啲皮膚嘅護理機啊都有嘅，手錶都有嘅。咁咧而且咧都唔係一層嘅，有幾層嘅，亦都係英國人咧供應咧算係平嘅鋪頭嚟嘅。咁除咗 TK Maxx 之外咧，有一間咧我認為咧係超級平嘅，平過淘寶嘅，就係呢間 Primark 啦。佢咧同 TK Maxx 一樣咧，又係好多分店啦，咁又係有好多層啦。咁佢嗰啲衫咧係講緊100蚊嘅港紙咧係可以有件褸啦，30蚊啊、50蚊啊就有一件衫啦，10蚊咧就有一對手套啦，同埋啲女仔好中意着嘅 legging 咧，其實20蚊都已經有噶啦。同埋咧香港嘅 GU 咧，大家都覺得都 OK 平噶啦，係咪？你知唔知咧喺 GU 咧我買一件褸啦，咁喺 Primark 咧搵到一件咧同佢個款係超級似嘅，但係咧個價錢咧仲要平佢幾十蚊啦。咁所以其實我都覺得有少少不可置信咧，原來英國咧係有一啲地方啲衫係可以平成咁嘅。咁我個人認為咧，其實佢嘅價錢咧係已經平過淘寶噶啦。咁但係咧，如果大家咧去到英國之後咧，都想有一啲貨品咧都係需要淘寶嘅話咧，咁咧
咧可以到時咧再留言俾我，因為咧其實咧我都有一啲方法咧想推薦俾大家嘅，咁咧係可以將咧淘寶咧喺大陸去到英國嘅運費咧格到最平嘅。咁我今集嘅分享咧就差唔多啦，咁如果大家都覺得今集係有啲用嘅話咧，咁就like 我嘅 video 啦，同埋 share 出去啦，咁同埋咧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同埋打開隔籬個鐘仔，亦都希望大家會留言話俾我知你中意呢條片啦，咁同埋如果有啲咩 topic 係大家有興趣嘅話咧，都歡迎留言話俾我知嘅。咁今集時間就差唔多啦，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呢啲維他命 C 水溶片咧喺香港買嘅話咧，計翻都要30蚊一樽，得10粒。我呢一樽咧係7蚊幾嘅咋，係有20塊噶。呢一樽咧就貴少少，係8個半，係啦，都係20塊嘅。我買咗好多樽，仲有呢個係口腔清新嗰啲噴霧咧，喺英國嘅馬莎買嘅，個半嘅啫。其實咧係因為我喺 Scotland 咧有一次冇散紙搭車咧，跟住入去求其買啲嘢唱散啲散紙，但係好衰咧，我最後俾完錢咧，佢都係俾啲大紙俾我。好彩有一個熱心嘅婦人咧同我唱咋，如果唔係咧，我又要俾多雙倍錢搭巴士嘅。